哦，你講。我同我老公咧離婚15年啦，我仔今年都22歲啦嘛。其實我想同你講咩咧？就係咧，我依家咧我又拍緊拖啦嘛。我同依家嘅離婚15年啊？係啊。而家又拍緊拖啊？係啊。哦，咁都好正常啊！離咗婚15年拍緊拖。係啊，我都離婚噶。係啊，離婚時即係我依家咧。即係偷偷喺埋一齊2年啦。其實我同你講咩咧，就係偷偷喺埋一齊2年。係男朋友係咪結咗婚嘅？佢未婚噶，即係咁樣噶嘛。你聽我講先啦。咁樣。點解你個手機嘟嘟聲嘅？有啲信息。你關咗佢得唔得？關咗好啊。等等我調下先啊。咁你講啊。即係咁樣嘅。即係我有啲怕醜，有啲緊張咯。唔使咁驚，因為你匿名嘅。係咁嘛，即係咁樣嘅。我就好中意佢啊嘛，對佢又好滿意啊嘛。但係咧，點講咧？我想問下你咧，你男朋友咧係咪結咗婚嘅？佢未婚嘅喎，未結婚嘅。未婚嘅，咁你怕咩醜啫？但係佢細我好多啊。佢細你好多啊？點講咧？即係。我哋之間有啲小插曲噶嘛，我哋屬於姐弟戀噶嘛，佢細我好多，所以我今日咧有想同小妍姐姐同佢分析下，即係講我自細咁大啦嗬，我都未試過對個男仔啊咁心動過噶。咁樣講啦，除咗我仔啊，我可以為咗佢啊付出一切啊。佢都好中意我噶，我哋2個互心相愛噶嘛。而且咧，依家咧。我同佢啊已經有咗 BB 2個幾月啦。咁你真係等於2胎噶咯？如果係咁樣嘅。係啊，我好開心，你知唔知啫？點解咁講？因為雖然佢細我好多嘛，但係佢都會負責言語承擔責任啊嘛。佢之前係冇嘢做噶嘛，係咪？但係佢知道我有咗生計之後咧，佢自己就去搵咗份工做啊。佢話要對我哋負責啊嘛。係啊，我啱都講咗啦，佢細我好多，但係我同你講啦，雖然我係82年嘅，但係我咧生得比較你82年即係40幾歲噶咯喎，如果係咁樣。42歲啊，係啊。我年紀係聽上去就係中年人嘅年紀啦，但係我生得比較後生啊嘛，保養得又比較好，係咪？所以睇上去咧就係同人哋講我30零歲，人哋都信噶。30零歲人哋都信。係啊。咁你30零歲，咁你其實咧，你30零歲你搵個男仔係幾大嘅？你講完落去先，你冇啦，等我自己估下，你講埋個故事先啦。即係睇到你哋評論嗰啲壓力好大咯。你唔使理評論嘅，你理我得噶啦。你理我哋得噶啦。係咯，有啲人咧，因為直播間嗰啲人咧，好多人咧都係胡言亂語啊，亂猜嘅。你使咩理直播間嗰啲人啫？你同我傾嘅啫嘛，有咩壓力啫？係咪先？嗱，邊個話女人唔可以中意後生仔啊？我夠中意後生仔啦。咁你話咩狀況啊？依家就係咧，係咁樣嘅，我都唔知點講先好，因為我細日壓力真係好大噶。佢同我仔咧係同學嚟噶嘛，所以佢就經常嚟我屋企玩遊戲啊嘛。順便就喺屋企食飯咯，就好似自己屋企人咁樣咯。有個作家好似邊個嚟嘅個作家棉花糖你話乜嘢啊？你話咩係你嘅同學啊？佢嗰個男朋友同我仔係同學嚟噶。咁你叫我講啲乜嘢啊？如果你搵個00後嘅，我點講你好啊，姐姐？我話我可以中意小鮮肉啫，點解你咁樣嘅姐姐？但係。我哋係真心相愛噶嘛，咁你真心相愛，你愛啲乜鬼啊？我問下你，你咁你都可以辣手吹花嘅？愛情冇分界限噶嘛，係咪？愛情我聽到你把聲好甜啊，但係阿嬸啊，唔係阿姐啊，愛情係冇分界限，但係我聽到你咁樣咧，我自己啲激素啊同埋荷爾蒙咧都亂晒啊，我都唔想剃鬚啊，聽到你咁樣講。咁確實係嘛，即係唔係我啱先咪講到咯。你點樣可以勾搭上嘅？你2個點樣啊？其實真係有啲尷尬嘅，其實唔係講。係啊，我都同你講係啱開始係有啲尷尬，但係2個人中意，即係
中意就係想喺埋一齊噶啦，係咪？就講點解你會錢嘛。中意嘅？點解佢會中意你嘅？其實點解你又中意佢嘅？其實好奇怪嘅。你唔覺得咧？你自己有個細佬哥噶嘛？係咪先啊？你點樣可以咁樣吹得落手嘅咧？啊，嗱，我啱先唔好同你講意思啦，我好直接嘅。嗱，我啱先同你講啦，我生得又比較靚女啦嘛，係嘛？我雖然話年紀係有40幾歲，但係我生得比較後生啊嘛，保養得比較好咯。咁中意又好正常嘅啫，係嘛？咁啊，嗱，直播間嗰啲人唔該你留少少口德吓，留少少口德得唔得？係啦，講嘢話冇咁臭啦，係。咁其實係咯，咁我等下你繼續講埋佢啊，因為咧我哋直播間咧好多啲大媽啊，嗰啲大姨媽啊，嗰啲好八卦嘅，你就唔使理佢，你繼續講啊。係啊，就係收尾有一次啊嘛，就佢趁我仔唔喺屋企嘅時候咧，我就喺沖涼房度唔小心跣低啊嘛，即係整親咗腳啊嘛。咁佢啱好就喺度啊嘛，就入嚟抱我出去嘅當時咧。都唔知點解啊，心跳好快啊！佢又抱又攬住我喎，然之後我哋咧就咩咯，你都知噶啦，乾柴烈火係咪？唔好講個乾柴啦，係咪先啊？如果唔係講咧燒溫我啊，姐姐，你咁樣你都做得出嚟，我唔係同你講笑嘅，係咯。咩啊？我哋兩個都係單身係咪？有咩咁奇怪啫？聽到你講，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奇唔奇怪？你話咧兩情相悅咧係一件好事嚟嘅，問題咧你哋相差幾多年啊？相差廿一年咯，相差20幾歲咯，20。你叫我點算啊？我都唔識講嘢啊！呢個姐姐相差21年，咁你唔好講啦，你相差20年算數啦，你拉細少少啊吓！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好八卦，唔好理佢啊！咁你繼續講啊！咁你哋兩個都係單身係咪？真係，即係自從我哋有。係啊，即係自從我哋有咗嗰層關係之後咧，佢經常就過嚟幫我煮飯啊嘛，搞衛生咯。思燕姐姐有同你講啦，我同我前夫啊咁多年啦，都未見過佢幫我做過家務噶，我覺得好感動咯。仲有就係有一次咧，我大姨媽嚟嗰時啊，佢都仲幫我沖紅糖薑水喎，我真係好感動啊！因為暖男啊嘛，係啊個暖男我都會感動啦。但係我食唔落手啊，我會對唔住天，對唔住地，對唔住祖國噶。係咯，姐姐咁。點食唔落手喎？我好想噶，但係咧我又驚住。係咯，邊個姐姐唔中意小鮮肉噶？係咪？係啊，唔好講呢個嘢啊，違規噶。咁好開心啊！呢個姐姐，呢個姐姐係好開心嘅。其實我想問下你哋咧，你哋開唔開心啊？如果有個咁樣嘅暖男喺你身邊嘅直播間嘅朋友仔，咁佢又未婚，佢又未嫁，係啊，男未婚女未嫁，咁咪自然好正常嘅事咯，係咪？正唔正常啊？直播間嘅朋友仔，正唔正常啊？有冇人封下我啊？邊個講發姣講佢咁難聽，我有冇姣到你？嗱，唔好意思係咪啦，咁你又唔使咁講，姐姐你唔使咁激動。咁我哋戀愛正常，戀愛都係正常嘅一件事嚟啊，係咪啊？係好正常關係。但係你要諗住喎，你係一個陪跑員嚟嘅啫喎，我唔知道你會唔會走到最後嘅喎，因為畢竟你哋嘅年齡就喺度啦。我就唔明白啦，介意嘅就係人哋。男嘅大女嘅30歲都冇問題，點解女嘅大男嘅20歲就咁多人有意見咧？有問題咧？我想問下你哋啊，咁如果係你哋咧，你哋覺得咧嗱，倒數第一咪呢個女仔練咗上嚟嘅，佢叫咩啊？你好啊，姐姐仔，你咪叫咩娜咩娜？Yuna，你好啊 Yuna，你點樣啊？你係有相同經歷嘅定係點樣嘅咧？冇啊！冇嘅話，咁你又有咩疑問咧？對於呢個姐姐，同埋咧佢嘅經歷，我想取經咋？取經？唔係嘅，你係希望咧你自己都揾過一個咁樣嘅伴侶係咪？唔通你唔中意咩？比你細咁多，係咪？我中意，可惜我結咗婚啦。哦，咁冇辦法噶喎，呢啲嘢係咪先？結婚就冇辦法，係啊。係啊，我哋係咪男未婚女未嫁？係啊，我哋單身。聽唔聽得到啊？呢個 Yuna 聽到啦。係咁，所以你唔知道點評論係咪？係啊。咁你繼續講埋佢先啦。如果係咁樣嘅，係啊，跟住啊嘛，我就同佢一齊就覺得好幸福咯。但係咧，有啲嘢始終都要面對噶嘛，所以我就想小燕姐姐幫下我哋咯，因為我哋畢竟年紀啦，相差咗21年啊嘛。
係相差咗21年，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問號嚟嘅。心入邊有壓力㗎。因為咧嗰10零年咧，你就已經係點講咧？你係即係點講咧？天崩地裂㗎啦，即係田崩地裂啊！聽唔聽得冇啊？人哋天崩地裂咧就可以等到海枯石爛嘅，但係如果你田崩地裂咧，你就會點講咧？枯草冇辦法發芽，春風冇辦法咧，令到啲草再生啊！枯木唔能夠再重逢春啊！你明唔明啊？係咯，係咯，你能唔能夠承受呢個效果啊？因為咧，你50歲嘅時候咧，佢先至30歲嘅啫喎。但係你點量得咁長啫？你諗唔到咁長嘅，但係你要諗下喎，到時候你要帶你50幾歲嘅時候，你42歲仲有人做二婚媽媽嘅，係可以嘅。但係50歲嘅你同埋30歲嘅佢相差嘅容貌係點樣咧？你會唔會盡力要保養咧？倒數第一米嘅你好，係你好，係點樣我見咧？到呢個小姐姐咁樣咧，我突然間有啲驚啊，因為我個小朋友18歲啦。其實嗰啲同學，因為我同我仔一齊住啊嘛。2個人住一個套間，我個仔經常帶啲同學翻嚟嘅，全部都1.7米幾、1.8米，因為我個仔打籃球好叻嘅，所以我突然間有啲驚啊！驚咩啫？因為呢個姐姐先至佢話佢42歲，我先37、8歲，咁我應該可能比佢係仲後生啲，因為我又1.6米幾，差唔多1.7米。嗱，如果係咁樣嘅話，我覺得如果我個仔個同學中意我，我會好驚啦，因為可能我比較在乎嗰啲世俗嘅眼光啦。如果我個男朋友，其實你都係有咁樣經歷㗎，係咪？你個仔仔嘅嗰啲咩？有啲人係有，因為有啲人係96啊、97年個小朋友中意我，即係話對於我，因為我哋80後啊嘛，係咪啊？但係有啲96、97嘅年嘅，我可能比人哋大10歲、11歲，我都覺得好失禮咁嘅，我都唔會接受人哋。咁唔係，咁大家都係男未婚女未嫁㗎喎，直播間嘅朋友仔。知啊，所以話我佩服呢個姐姐咯。如果係我係做唔出嚟，我覺得太細啦，好似落唔到手，我覺得總係覺得點係有首歌咧叫做咧愛真的需要勇氣來面對流言蜚語。我覺得咧，你好似真係好純真㗎喎，姐姐，同埋嗰個男嘅亦都好純真㗎喎。我覺得唔好意思咯，我覺得我要揾嗰啲可能差三幾歲啊，兩三歲啊，或者佢大我5、6歲咁樣，7、8歲我都接受，但係大咁多，我總係覺得對唔住人哋個父母咁嘅。嗱，咁呢個問題咧又係咁樣嘅喎，咁你有冇了解過咧？佢對方嘅父母係點樣嘅咧，姐姐？姐姐仔，咁你而家係珠胎暗結啦，老婆失，唔係，你而家係有咗 BB 啦，係咪？係啊，其實係咯，咁你有冇問過對方嘅父母能唔能夠接受你咧？因為你今年42啦，係咪？佢個仔係00後啦，咁你自己覺得咧，你要問過你啲 auntie 咧同埋 uncle 先得㗎喎。係啊。你聽我講埋個故仔先啦吓。真係咁噶嘛？因為我哋感情都算幾好嘅，佢又唔介意我大佢咁多啦，係咪？咁我仔咧經常咧都勸我噶，趁後生搵翻個伴啊嘛。但係第二個問題就係啦，有啲棘手啊，這個有啲尷尬，好難講出口啊。點會難講出口咧？咁你自己有咗個 BB，係咪先係同男朋友相差20幾年，你都講得出口？點解你仲話覺得難講得出口咧，姐姐？其實就係我離婚之後咧，我就同嗰個男仔，即係我依家個男朋友啦，佢個老豆啊，相睇過啊。咁經典嘅？咁我連個人想你講嘅，如果係咁嘅，所以我講有啲尷尬咯。所以我就講有啲尷尬，唔好意思講出口咯，就係咁樣。有冇人連上嚟講講啊？如果係咁樣嘅，係咯，我好尷尬。你好啊，趙生，你好啊。阿趙生，你咪連錯咪啊，趙生。阿趙生啊，啱先得嚟。阿趙生，你做乜鬼啊？嗱，咁我放翻呢個趙生落去啊吓，佢連錯咪啊。咁呢個姐姐係咪對方都知道你同佢嘅仔一齊啦？係咪啊？唔係，我而家就問咯，就係好，你點解會同佢相睇嘅？其實嗰陣時我未識得。嗰陣時我同我依家嘅男朋友未拍拖啊嘛，咁我離婚肯定就去相睇，好正常啊，係咪？即係佢爸爸又係單身嘅。係啊，嗰陣時佢爸爸又離婚啊嘛，咁我又離婚，我哋兩個相睇咪好正常咯。後尾我哋睇啱咗就拍拖嘛，就拍咗3個幾月啊嘛，都有發生咗咩嘢噶啦，你知噶啦。
但係最後咧，因為我哋兩個又唔係幾啱咯，就分開咗嘛。唔係啊，我想問下你啊，問你一個問題啊。咁你哋拍個拖咧，你哋兩個咧，幫我打出嚟啊！我唔夠膽講啊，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啊，呢個花好月圓係咪連錯咪啊？佢係連錯咪嘅。有冇人問白我講過乜嘢啊？其實。係咯。啱先咪話咗佢哋兩個有嗰個咩肌膚之親嘅咩？係啊。邊個肌膚之？唔係咩肌膚之親啊？佢其實我唔知佢講乜嘢喎。其實你兩個話咗佢同嗰個佢同學嘅仔嘅父親已經有咗5層關係啦，後面分咗手。係身邊人哋係拍拖啫，人哋係雙乜嘢睇啫。孭咗啦，啱先你有冇聽到嗎？孭咗未啊？孭咗啦，我同佢講咗啦。係啊。咁你就係咁樣先尷尬，如果相睇冇乜嘢就冇咁尬啦，係咪？咁係咩樣先覺得尷尬？係啊。咁收尾就有咗關係之後，我哋又唔啱啊嘛，又夾唔嚟啊嘛，又分開咗啊嘛。又分開。係啊。咁然之後咧，你而家咧你就有個棘手喺度咧，就係希望點樣啊？咁你都要見你個 uncle 噶。係啦，我未來加工啊！佢自己都笑啊，未來加工。咁你話俾我知啊，Sam 哥，唔係無啦啦我講啊 Sam 哥嘅。男朋友變成咗加工咁嘅意思咯，前男友。唔係男朋友，係前男朋友，講清楚啲先得㗎。係前男友。係啊，咁而家佢知道咗你同佢仔好啊？係啊，佢知道佢就肯定會反對㗎咯。咁都會反對咯，姐姐都會咯。做咩嘎嘎聲嘅？係啊，即係咁樣嘅。佢男仔個老豆咧，佢依家又帶咗個女人翻屋企同居啊嘛。佢即係講佢而家有女朋友啦。咁我依家個男朋友咧就話佢嗰個即係未來個後媽嗰咯，係咁樣佢叫啦，係嘛？話佢心計好重，跟住對我男朋友又唔好啊嘛。我男朋友將呢件事咧就話咗俾佢知咧。倒數第一咪嘅，你係咪出聲嘅定係連錯咪嘅？這個女的42歲，這個女的之前這個是誰啊？這個是誰啊？講普通話的。談過的，又睡過的。你說現在又跟這個人啊，這個人。啊，這個人。邊個連麥嚟喺度鬧人啫？講嘢咁難聽喎。佢應該係唔知道佢自己連咗麥，連咗上嚟，然之後佢喺度討論你。哦，咁樣嘛。你不用在，我一個老太婆沖池啊，沖好。你睇，我真係奇怪今日。唔好意思嚇，唔好意思，你繼續講啊，佢聽緊你嘅直播。講完先啦，係啊。嗱，你睇下聽唔聽得到啊？你聽唔聽得到咧？佢係評論緊你嘅嗰個伯母啊。啊，佢評論緊我㗎。我以為佢連麥上嚟。佢係連咗上嚟，佢冇講你，佢唔知道自己連咗上嚟。所以咧呢個咧你要面對世俗嘅眼光咧，就係要咁樣去面對嘅喎。呢個就係世俗嘅眼光喎。我一直都好勇敢嘅。你好勇敢，你咁樣你都要面對係咪？我唔理人哋點樣講，我自己嘅幸福我自己追求咯，係咪？啊。咁你都決定咗啦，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啫？問題係我依家就係佢老豆啊！我想小賢姐姐幫問我係呢件事㗎。啊，你等等先，而家最大嘅問題係你個男朋友知唔知道佢老豆同你咩過咧？呢件事啊，呢件事我肯定知道吧？我唔會同佢講㗎呢件事。咁人哋唔講，人哋知道佢拍過拖，但係唔知道佢咩過啊嘛。係啊，拍過拖啫嘛，佢肯定知㗎。咁嗰啲就先有問題啦。咁一嘢你男朋友知道佢同佢老豆咩過之後，佢能唔能夠接受？係佢能唔能夠接受，唔係你能唔能夠接受啊？咁呢件事點解要俾佢知啫？呢件事可以唔同佢講噶。你瞞咗佢嘅，到時佢會恨你一世嘅喎。你搏唔搏啊？瞞咗佢，大家冇都穿冇咩問題嘅，我覺得。你雞蛋咁密都爆出仔啦！嗰個係佢老豆啊！一嘢佢老豆講漏口點算咧？一嘢佢嗰個後母突然間知道，或者講下嗌交講出嚟咧，好多事都會咁樣發生過啦！你唔能夠有僥倖嘅心理嘅喎。呢個問題你一定要等佢面對嘅喎。
所以我就打電話想同小妍姐姐求助下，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即係依家有兩個問題，即係第一個問題就個老豆反對我哋，第二個就係呢個秘密，呢個秘密確實又唔可以瞞住人哋一世嘅。我依家就咁你要諗諗喎，呢個男仔係咪真係中意你嘅咧？嗱，我同你講喎，呢個男仔係咪真係中意你嘅咧？或者係佢媽咪咧唔喺身邊，所以導致咧佢成日走過嚟咧？仲有咧，你個仔仔係咪真係同意咧？佢會同你同佢個小伙伴咧喺埋一齊咧？你要諗諗喎，佢個仔仔喎，一開始我哋係好兄弟，點不知咧？你而家唔係好兄弟喎，你自己做咗我繼父喎，咁係咪曲街拜拜向啊？係咪啊？因為佢仲未長大㗎，你係佢嘅陪跑員嚟嘅啫，知唔知啊？陪跑員知唔知咩叫陪跑員啊？其實我覺得你個仔係最關鍵嘅。其實唔係佢個仔啊，除咗佢個仔咧，仲有對方嘅父母咧。佢男朋友。對方嘅父母最關鍵心理係好重要嘅咯。我覺得我哋依家嘅阻礙就係對方嘅爸爸反對我哋啊嘛。你個仔唔反對啊？你個仔唔反對？我仔雖然有啲意見。阿強叔。未熟過。阿叔啊，你講嘢啊，叔。冇啊，聽緊啲講嘢啫。哦，你聽講嘢，你講唔講嘢嘅？因為你嗰度有電流聲。有電流咯。阿強叔，你唔講我講噶啦噃。阿強叔，你講喎，阿強叔啊。強叔。係。你講啊，強叔。我聽你哋講嘢好複雜。人生都係複雜噶啦，何況係人性人心。阿強叔，你冇經歷過呢啲嘢咧，你要學下嚇。唔係，你要唔係多啲聽小圓直播間好多複雜嘅呢個名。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人生。咁我放你落去咯，強叔，我閉咗你咪嘢喎。唔使放啊，聽下。唔使放，你電到我半死啊！你啲電流聲，你肯定充緊電啊，強叔。喺充地方掹嘅。你掹咗佢啦，如果唔係我又屙尿啦。又屙掹咗佢屙尿。係啊，所以直播間嘅人幫我攞個袋仔過嚟啊，靚仔。唔係啊，小圓姐姐。你唔好再講呢個話題啦，啲人誤會咗我啊。點解？唔講。嗱，佢呢個個案啊，同埋之前嗰個個案又唔同。之前嗰個個案，佢嗰個男朋友明知噶啦，都堅持，係嘛？你呢個個案又個男朋友又唔知。咩個案啊？又有咩嘢個案嘅？究竟之前有呢啲故事發生咩？之前嗰個助學叔叔啊，咩鬼嚟噶？助學叔叔又係同佢老豆呢一個嘅咧。我忘記咗啦喎。個男仔連上嚟嗰個啊，忘記咗啦喎。即係佢話佢女朋友同佢老豆口咗之後，要同佢個仔口，佢媽咪住咗院。呢個唔好講啦，呢個故事，因為咧跟住咧多咗題違規啊，係咪先？所以佢呢個同佢呢個唔同，佢呢個暫時佢男朋友都未知。依家最大嘅問題就係佢男朋友如果知道之後能唔能夠承受呢個？我同你講，個仔嗰度我會叫佢慢慢咁接受噶嘛。你個仔慢慢接受嘅問題，你男朋友噶。我男朋友佢冇咩問題，我男朋友都一心一意想同我喺埋一齊噶喎。因為你問題，佢依家唔知道你同佢老豆咩個咁話，佢知道佢會唔會一心一意又係一個問題噶喎。咁嗰啲，我覺得佢應該唔會有咩好大問題啊，因為每個人都有過去噶啦，係咪？唔好話覺得，如果我個人建議，你就最好同佢坦白講明佢知，依家係咁嘅情況，得冇得，得唔得就翻去順德。我都講啦，我之前同佢老豆只係拍拖啫嘛，我哋又冇做乜嘢。拍拖佢哋拍拖同埋你咩過係兩回事嚟噶喎。係啊，咩嘢過最緊要啊？你哋講啊，你哋講住先啦，我好快。講緊，咁你應該同佢坦白啊！依家咁嘅情況啊，如果嗱佢嘅老豆依家已經更唔反對你哋噶啦，如果佢老豆逼急咗，佢一定會講出嚟噶喎。假如你自己親口講咗，睇下佢點樣。你即係建議我親口同佢講咩？佢個老豆一定會講出嚟嘅。即係始終有一日會爆發出嚟噶，係咪？冇錯啦，睇佢能唔能夠承受。如果佢始終都會爆發噶，係啊，我都覺得紙包唔住火咯。你個意思即係話紙包唔住火咯，係咪？係啦，冇錯啦，佢老豆一定會講嘅，哪怕佢老豆唔會親口講，佢會轉告他人，要好婉轉咁講俾佢知嘅。呢個事實。有可能咯，係啊，本身個老豆就反對我哋咯，可能。係啦，所以你頭先話瞞住佢，瞞唔到，嗰啲嘢瞞唔到啊。剛才如果你拉佢講咗，佢都承受得起嘅，證明佢更加愛你啦。你咪當不如咁樣啦，不如咁樣啦，姐姐，呢個問題咧其實好簡單嘅。你話你可以講服你個先生係咪？
你可以唔係講服你嘅仔仔，你可以咁樣噶嘛？你可以你可以問可以連你嘅你嘅老爺上嚟啦。你咁搞嘅話，仲咁複雜嘅，係，你可以問下佢，連下佢個老爺，即係連下你老爺上嚟。仲咁複雜喎咁啊！好唔好？然之後咧，再去問下佢意見咯。如果佢話我真係唔同意嘅，我真係點樣嘅，咁你再諗下，咁如果佢唔制嘅，我要點算呢？我同個仔以後點走呢？咁樣得唔得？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同唔同意？如果同意嘅，我就約個時間咧，約埋你老爺上嚟。我想問下你咧，你老爺幾大啊？佢今年就60幾歲啦。啊，點解60幾歲嘅？嚇？你廿幾唔60幾咩？點解60幾歲嘅？40幾，佢同佢拍拖嘅時，佢相差佢相差10幾年嘅喎。嗰時佢拍拖嘅時都。姐姐，你個變化都好大喎！一下子比你大10幾20歲，一下子你又大人哋30歲。跨度比較大。喂？跨度比較大。哦，即係咁樣嘛，就係唔係，小圓姐姐，你頭先可能聽唔到啊！小圓姐姐，你頭先聽唔到啊！頭先我都話佢未同嗰個男朋友講過，佢同老豆咩過，佢淨係講拍過拖。如果個問題就係，如果佢俾佢個男朋友知道佢同佢老豆咩過之後，能唔能夠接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我建議佢主動同佢講。主動講。呢個姐姐係咪同你個男朋友講？你曾經同佢爸爸相睇過，就係咁樣帶過去啦，係咪啊？係我相睇過就係啊，咁簡單。所以你男朋友以為你哋相睇咗之後唔啱，然後就冇聯繫啦。但係佢唔知道你哋曾經拍過拖、辦過咩事嗰啲，佢唔知嘅係咪啊？佢唔知啊，拍過拖有同佢。所以就係佢第一個承受嚟咯。大概佢咁樣講下，承受得起嘅。係啊。佢能夠承受得起嘅，咪再下一步睇下點樣做咯。即係照直講咯，係咪？係啊，佢一定會知噶，佢老豆都會講噶。照直講，咁佢萬一佢介意咧，介意佢即刻就分手，咁我依家有咗 BB 喎。即刻就分手好過第日到泥足深陷先至分手啊嘛。但係我依家有越踩越深噶，唔係啊，唔係越踩越深噶呢啲嘢。但係我哋而家有咗 BB 話分手，邊個咁易啊？係咪？咁樣你本身你之前已經即係話一知道之後，你冇同佢坦白講，已經唔係幾好噶啦。我唔可能夠話你唔啱，只能夠話你唔係幾好。咁依家到咁嘅落去，要談到你兩個夾硬都要就所有人反對，你哋都要行落去嘅情況下，首先佢能唔能夠承受得起？如果佢唔能夠承受得起嘅情況下，你哋以後一樣會分開㗎。哦，思遠姐姐，啱先我同佢講嘛，我同佢拍拖拍3個月啊嘛，但係我都冇睇過個身份證，因為佢個樣生得比較年紀大啊嘛，所以我就覺得佢應該咁大，但係我冇實際問過幾多歲。呢啲都唔係問題，呢啲都唔係問題。咁其實係你點樣咧？如果係咁樣嘅，即係我依家咧就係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因為佢老豆一直反對我哋，但係佢老豆唔係啊，我就係好糾結咧。佢好老啊，係咪啊？係啊，佢睇上係好老。咁你講大話啦，如果係咁樣嘅。佢樣生得好似天華哥咁差唔多，但係應該有咁大，實際幾大咧？我又唔清楚嘅。天華哥冇60幾啩？咁啊，咁你要問下天華哥幾歲先咯？佢好多白頭髮嘅咩？定係點樣啊？但係天華嘅皮膚好靚嘅喎。係啊，佢頭髮我見過好多人好後生，頭髮都白嘅，唔一定年紀大頭髮先白。佢頭髮又白咗嘛，睇上去比較滄桑嗰隻，所以我就覺得佢應該有咁大咯。實際佢幾多歲我未問過佢㗎，未有睇過個身份證啊。但有啲男人佢又會隱瞞自己年紀嘅，係咪？又會同你實話實說嘅，除非睇到身份證咯。你可以佢把聲音老唔老㗎？聲音又好沉穩，好老氣嗰種咯，確實係咯，我就以為係咁大咯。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禮物啦，多謝阿平，多謝你咁樣啊，不如咁樣啊，姐姐，你揾個時間你可以約埋你個老爺上嚟嘅。
可以啊。你睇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咯？如果連上嚟嘅，可以約埋你個老爺上嚟，睇下佢把聲音係咪好沉穩啊？同埋咧，講講啦，到時候睇下你老爺到底係幾多歲得唔得？可以啊，可以噶，啊，可以噶。可唔可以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可唔可以啊？可唔可以啊？你哋覺得咧？嗱，我唔希望咧，你係詆毀咯，係咪先啊？詆毀人哋個男仔好老啊，點樣咯？係點解講我哋亂嚟咧？直播間啲人，咁我依家又未婚，係咪？咁我知道。按照法律嗰方面咧，你而家就冇錯嘅，因為可以嘅。按照法律嚟講咧，按照道德嚟講咧，有啲又接受唔到咯。道德點解接受唔到我？咁每個人都有過去啫嘛，係咪？我過去又唔係我過錯。接受能力個人唔同噶嘛，我呢啲又代表我個人啫。咁樣啊，不如咁樣啦。嗱，我因為我約咗一個叫女仔咧，佢過嚟尋親嘅，你可以約埋你個老爺上嚟。嗱，我唔知佢40幾、50幾定係60幾啊？佢頭先話60幾咯。阿姐姐，你快啲連入嚟啊，因為我等緊你嘅。你要揾女嗰個。小賢姐姐，咁你叫我翻來先咩名？嗱，呢個姐姐，呢個女仔，你喺唔喺度？我哋話約個時間好唔好？好啊。嗱，約個時間，然之後咧，你問下你老爺先啦。係，我要問過佢先，要問佢同唔同意上嚟咯，因為呢件都唔算係好工作嘅嘢咯。佢把聲音好沉穩嘅咩？係啊。咁都 OK 嘅。嗱，咁到時候唔好搞到一場烏龍吓。咁我放你落去先啦。好，拜拜。好，拜拜。是